3更半夜，阿仔話肚餓，咁我煮個湯同埋整啲麵包俾佢食。咁呢度牛肉40克，整個1人份量嘅湯。番茄1隻，雞蛋1隻，同埋1片薑。咁啊，整個牛肉番茄蛋花湯。少少鹽，少少胡椒粉，少少米酒，少少粟粉，少少油。我大約煮1碗湯嘅份量。呢個碗呢，只係裝個番茄，我都唔洗啦，算啦，冇所謂，啲番茄都乾淨嘅。呢個湯煮咗2分半鐘，落返少少鹽。等我試一羹先。好鮮甜。